Hello，朋友們，大家好。今晚咧同朋友們分享我哋所有產品，我哋係多元化㗎，好多產品。但係咧，我要逐個逐個去拍咧，要好多條視頻都拍唔晒嘅。咁我今晚咧大概同我哋朋友們分享我哋入邊有嘅產品啦，仲有好多好多冇擺出嘅產品都同大家朋友們分享下。咁咧，我係黎姑娘。大家好，係多謝大家嘅支持啊！咁啊，呢個我哋公司名咯，科信達通訊啦，係我哋啦從頭開始啦。咁啊，我哋同呢個盒仔開始啦。呢個係呢個盒仔都係我哋星期四嗰時唔係要 N 超咁嘛？咁係呢個咧，呢個都係出街唔使喺住酒店啊都可以用嘅，就插上去就 OK 噶啦。我哋佢哋撈埋 Apps 好多嘢，佢呢度入邊，我哋呢個係188港幣價錢，係呢個都好係內存都好大嘅喎。咁啊呢個咧都係198港幣價錢，都賣得非常好嘅。咁咧仲有呢個咧都係268，都賣得非常好嘅。我哋會同你撈埋好多 App 嘅呢度。有呢個咧都係238，係都係好多好多 app 嘅。咁咧係出街旅行嘅呢個都好靚噶噃，係呢個非常靚嘅。呢個產品太多啦，我就冇逐個下介紹咯。呢個係188，係 USB 嘅插舊電視就得噶啦，好靚嘅呢個。咁我哋都同你撈埋app 啊，全部同你撈埋嘅。跟住呢個咧係賣得非常好嘅。係我哋冠軍嘅4+64，我哋係實質上嘅內存4+64，買325係港幣價錢，而家港幣好平啫嘛，86蚊咯，所以咧折翻嚟都先200幾蚊就200蚊就人民幣。啲買得非常好，星期四好快咯，係 N 超啊嘛，好多朋友就係中意嘅啦過嚟睇，我哋同你撈埋好多 app 嘅，呢個賣得非常好，仲有一個係489嘅，呢個係4+128嘅，都賣得唔錯嘅，係啊，都好好嘅。朋友們咧，如果係中意睇波英超嘅，呢個非常正嘅。咁咧跟住咧上邊嗰個係遊戲機嘅2合1嘅，都好好用。同埋上邊最頂嗰隻都係2合1嘅，係都係好好用嘅，係跟住咧我哋就介紹我啲零勞部，全部型號都係齊晒嘅，我哋全部都係喺我哋拍個視頻已經講咗噶啦。上次錄嗰條視頻咧，我哋雙節送到6月28號啊，同埋個購買節啊嘛，仲有一個咧係嗰個父親節啊嘛，我哋活動係好似呢隻咧12點即係8300呢個咧，我哋可以送天馬天璣8300嘅12.7嘅8+256嘅，可以免費送天馬玩遊戲，非常好用。咁啊，仲有一個最勁嘅最新款嘅呢個係13.7嘅8+256嘅，我哋上條片介紹過係高通4度曉靈嘅8S 嘅，呢個都非常正，係啊，有呢個有2個型號，有一個係8+158、8+256都有。咁啊，11寸呢個咧係個8+256嘅，都係高，呢個係11寸 GT 嘅，呢個係另外一個高配嘅型號，都賣得非常好呢個。仲有呢個咧，就係呢個係都係12.1寸嘅8+128嘅。天璣6400嘅都賣得唔錯嘅，係呢個零幺咧係12.7寸嘅8+128嘅，天璣8300嘅，呢個都賣得好好啊！我哋一 pack 過去，仲有一個內存細啲嘅呢個都賣得非常好，呢個係5對嘅，係12運行256嘅內存，係佢呢個都賣得非常靚。呢個天璣係11寸係8+128嘅，天璣6300嘅都賣得非常好。咁咧，另外一個牌子呢個咧係入門版嘅，係6+128嘅，呢個係幾百蚊，插卡打電話5G乜都得嘅，先幾百蚊。跟住咧呢個咧係嗰個大屏幕。如果我哋平板咧太細啊，買個細嘅太細，你想放房間咧佢擺喺呢度，咁佢拍出嚟都效果非常好，都係
好似一個小電視一樣，係咧呢個咧係 K50都係個創維嘅，我哋買得非常好啊，排隊買嘅，呢個都可以睇波睇戲嘅，英超乜都得，佢呢個功率都好大嘅噃，唱 K 各方面都 OK 嘅。咁我今晚咧冇時間去測試啦，就因為今晚要拍嘅視頻可能功能太多，產品又太多啦，我就拍一拍俾我哋朋友哋知道我哋店咧係多元化咁啊，介紹我哋嘅產品係呢個係大啲嘅，呢個細啲嘅，但係音質最靚係嗰個啱先 K50，呢個就係 K30都好靚。咁啊呢個係山水嘅，呢個都係山水嘅。咁咧呢個係創維嘅，呢個係我哋用維嗰個電視嘅音箱都非常靚嘅，係。咁咧呢個咧都係可以睇戲睇波，都係個大牌子嚟嘅，同埋呢個細啲嘅牌子都有嘅。我哋價錢非常平，朋友們我今晚咧冇講價錢嘅介紹產品，而家朋友們你可以過嚟睇一睇，我哋全部同你撈埋 Apps， 全部都有嘅。呢啲都先幾百蚊嘅，我哋買緊係啊呢個我哋買緊係899係港幣價錢，折翻人民幣都好平嘅。呢個咧係買緊係幾錢咧？都係幾百蚊咋，所以都係折翻人民幣都好平嘅。朋友們可以過嚟，因為時間嘅問題，今晚我就唔講價錢先啦，介紹我哋嘅產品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呢度咧有航拍，有呢啲機啊拍相嘅，就我哋叫小嬌，好靚嘅，佢會自動嘅。自動跟蹤啊，對手機啊，全部都 OK 嘅，出去行街啊，都好似我哋嗰啲大牌子咁樣一樣嘅，但係用起身好平，好靚嘅。我哋呢度尋內藏價，呢度我哋先買緊400幾蚊港幣咋，係啊，折翻人民幣好平。跟住咧呢個橙色嘅，我哋都好平嘅，呢個咧我哋賣緊係200幾蚊，都好靚嘅。呢個咧，我哋都係買緊，都係一樣啊，都係好平啊，都係200零蚊，係。咁呢隻咧，我哋買緊都係喎，呢個都係300幾蚊，係都好平啊，都係港幣。呢個都係人追蹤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咧仲有呢個咧，都係手機啦，又係手機又係拍相，好靚嘅呢個2合1嘅，有2個顏色。同埋嗰個呢個咧係嗰個咩咧？呢個係個翻譯機，都能賣得好好。呢個定位器啦，呢個都係翻譯機啦。咁呢個係快速充電啦，仲有呢個係細啲嘅充電啦，好靚嘅。咁呢個相機仔都好靚嘅，拍出嚟都效果好好嘅喎。係呢個都唔錯嘅呢個。跟住咧，我哋同朋友們介紹我哋所有嘅手錶，好多款，真係我唔逐個介紹噶啦，好多新款舊款，新款嘅全部都有嘅。咁好多防水嘅都有嘅，係好多功能嘅都有嘅。加上咧，我哋呢個咧係快速充，都係自動斷嘅，快速充嘅都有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呢啲散熱器啦、耳機啦。仲有呢啲啦，全部都有嘅，7對8對，我哋都係最靚嘅新片嚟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啲耳塞啦，呢度咧好多耳塞噶，我哋好多嘅耳塞，係啊，好多嘅，好多耳塞噶。佢呢個咧就係我哋充電寶有好多款嘅，有呢個啦，3合1嘅呢個充電寶，又係充手機啦，充耳塞啦。係乜都得嘅喎，係好多隻顏色嘅，7個顏色。咁咧係呢啲全部都係嘅，同埋一批過嚟都係嘅，好多款。我唔方便講啦，咁啊朋友們佢過嚟試一試好多。仲有遊戲機啦、手機啦，係咁啊。跟住咧呢度係嗰啲吹風筒啦，仲係吸塵機啦，全部都有嘅。咁咧呢度咧係咩咧？呢個係嗰個機啦，防水耳機啦，內存嘅啦，全部都有。咁咧呢個咧係嗰個鐵絲刀啦，都有嘅，全部都有嘅鐵絲刀係。
好靚好靚嘅呢個。我哋所有牌子嘅耳機啦，非常靚嘅都係牌子嘅耳機，好多陶笛式啊，開放式啊，仲有其他嗰啲單獨嘅結耳式嘅，所有款齊晒。所有我哋呢個係用會嘅牌子啦，Hello 啦，仲有充電寶啦，仲有呢個 WK 嘅充電寶啦，好多好多。我哋係產品係多元化嘅，所以咧我哋多元化有2000個產品啦，所以我哋好多好多，有啲係喺 PI 入邊，我哋都未有擺晒出嚟，好多人同我哋落單嗰時都睇我哋 PI 嘅。咁跟住咧呢個係嗰個按摩儀啊，好不求人啊，都係要好1、2、3、4、5個種嘅，同埋1、2嗱差唔多7個款咯。咁呢個係呢個係眼部按摩啦，都好靚嘅嗰啲係，朋友們去過嚟睇一睇。咁呢個係按摩器啦，大嘅細嘅都有嘅。咁呢個嚟跟住你係我哋拍攝嘅嗰啲支架啦，有遙控嘅全部都有。呢個都係按摩器啦，我哋就拍一拍咯。係咁跟住咧呢度都係按摩器嘅嚟嘅，一個氣力，我哋呢個專區全部都有。係朋友們咧，呢個咧係我哋大公路嘅嗰啲用為一系列嘅音箱，好多我哋一系列，我哋細路全部批落嚟啦。係咁咧呢啲係盒仔啦、遊戲機啦，都係批落嚟啦，批落嚟。咁咧 T 刀啦、小相機啦，呢啲全部都有，投影儀啦，全部都有啦。係。跟住呢度咧係個零勞部，所有零勞部啦、按摩器啦，全部都有嘅。係，跟住咧我哋咧呢度咧全部都係我哋啲風扇仔啦、大風扇啦，好多啦，我哋都係劈劈過去啦。係，有牙刷啦，係，仲有個眼鏡啦、沖牙器啦、相機仔啦，係，仲有嗰啲手持攝影機啦，全部都有嘅喺度。咁呢個係嗰啲收音機啦、音箱仔啦，全部都有嘅。咁我哋劈一劈過去，呢度咧係啲小音箱啦，跟住咧係小米氣力嘅啦，小米氣力咧有好多嗰啲攝像機啦，乜嘢都有啦，全部一排過嚟。係，仲有嗰啲投影儀啦，全部都劈一劈落嚟。嚟往下劈。好啦，咁咧我哋調翻正頭過嚟，嗰個咧係 pat 嗰度，仲有盒仔啦，係朋友們咧，我呢個咧今晚太夜啦，我就冇出去行街同我哋朋友們講路標啦。我哋呢個咧，我嘅地址係係華強北經濟大廈通信市場。1樓3個 A 係我嘅洞口嚟嘅，呢個咧加微信就係呢個嚇。如果呢個數唔過咧，可以加呢個135382123個3，呢個係我個截圖朋友們。呢個咧係呢個咧係我嗱一 pat，咁跟住咧呢度咧係我哋嗱係我嘅 YouTube 朋友們可以加我。咁咧，我哋今晚咧係同朋友們咧講聲晚安，拜拜，因為太夜啦。我下一次咧充足嘅時間再詳細拍啲盒仔啊，所有其他功能嚟同朋友們分享。咁啊，今晚咧暫時就呢度，我哋朋友們分享，我哋產品係多元化嘅，係好多1000幾個、2000幾個產品，朋友們隨時過嚟揾翻李姑娘小蘋果。好多謝朋友們嘅觀睇，係啊，真係好多謝朋友們啊，真係好愛你哋。